我哋撥開佢啲毛咧，其實中間咧都係會見到有牙嘅。咁但係相比起海綿寶寶咧就冇咁得意。咁但係咧冇理由你買海綿寶寶系列，你淨係買海綿寶寶噶嘛？你梗係要買埋一 set 派大星噶啦。歡迎翻嚟用心製作嘅頻道，我係 Jimmy。今日我哋會嚟開箱一個非常之核突，亦都非常之靚嘅公仔，就係牙寶啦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話說我最近入坑咗牙寶，起初見到佢嘅時候咧，見佢咁鬼核突，心諗究竟邊個會中意啊？就係我。Nice。第一眼望落去咧，好似好核突咁樣，但係你望真啲咧，其實佢有種魔力嘅，有種幽默感，有種古靈精怪、搞笑有趣嘅感覺。中意得牙寶咧，相信都並非等閒之輩㗎，都要有翻啲幽默感先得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準備咗好多隻牙寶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睇下我究竟咧買咗邊啲牙寶啦。咁先同大家介紹開場嘅呢一隻牙寶啦，咁呢一個相信大家見到就知佢係咩合作啦，就係海綿寶寶啊。咁啊，海綿寶寶咧佢係一 set 嘅，咁有隻派大星啦，有隻海綿寶寶啦。咁派大星咧佢比較似馬騮啊。咁先睇海綿寶寶嘅部分啦，咁你見到呢隻海綿寶寶咧非常之得意啊，咁着住條褲仔嘅，兩隻門牙咪咪眼，咁條底褲咧仲係可以擘開。牙寶我比較中意嘅咧就係睇呢一啲嘅公仔，佢一啲比較有趣啲或者滑稽啲嘅表情，咁例如海綿寶寶佢眯眼笑呢個我係覺得幾好嘅。咁但係相反啦，我哋睇翻隻派大星，咁派大星咧佢成隻猿人咁樣嘅，咁雖然咧佢都係有牙，我哋撥開佢啲毛咧，其實中間咧都係會見到有牙嘅。咁但係相比起海綿寶寶咧就冇咁得意。咁但係咧冇理由你買海綿寶寶系列，你淨係買海綿寶寶噶嘛？你梗係要買埋一 set 派大星噶啦。咁派大星一樣會有底褲啦，而且佢額外咧仲有粒肚臍嘅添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 set 嘅牙寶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呢兩隻咧將會喺在下葉問嘅 DC 嗰度咧公佈抽獎嘅時間嘅，咁記得留意 DC 並且去直播嗰度抽啦。下一隻亦都係抽獎之一嘅牙寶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鬍鬚佬啊，因為佢撇鬚咧非常之有喜感。咁牙嘅部分咧就咁睇，好似淨係得下排嘅。咁但係你撥開佢嘅鬚咧，其實佢係有上排牙齒嘅。咁呢隻鬍鬚佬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形狀啊，佢係比較細隻啲嘅，比較矮小啲。咁相比起其他嘅牙寶咧，個形狀上面咧會可愛啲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抽獎禮物之一。下一隻狐狸啊，應該係狐狸嚟㗎。咁呢一隻咧，其實算係我第一隻買嘅牙寶嚟嘅，咁係 Lock On 嗰度買噶啦。個盒咧就有個特別版嘅貼紙啦，咁特別喺邊度咧？佢會有一個眼被縫起嘅呢一個特色嘅。咁狐狸系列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嘅，咁再加上咧佢有咪咪眼啦，咁然後咧甩咗隻牙啦，再加上咧佢條尾係特別有做出嚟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狐狸嚟嘅。咁唔少得每一隻牙寶嘅 pat 咧都會有一粒嘅紐扣去代表翻佢對菊花。咁順帶一提，牙寶咧有好多個唔同地方嘅版本嘅。咁如果大家買香港行貨嘅話咧，標籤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咧，係全部英文嘅。咁如果買大陸版的話咧，標籤咧有一半中文，有一半英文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就睇下大家有冇潔癖啦。因為咧本身我就第一次買呢個嘅時候咧，咁就發覺香港有好多款都冇。咁所以咧今日呢啲咧有大部分咧都係淘翻嚟嘅。咁以實物嚟講咧，見到中文字咧係會有少少奇怪，咁呢個咧就係版本之間嘅差異啦。並且好似英國版咧仲會再有一張嘅出世紙添。咁但係因為我手頭上冇咧，所以我就唔確定嘅。咁然之後再嚟一隻狐狸啦。咁呢隻狐狸見到係冇毛嘅，好似啲梳化布嘅材質啦。咁但係佢特色之處喺邊咧？就係佢識放屁嘅。咁入邊呢度有個開關，你只要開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不斷放屁。咁唔知佢係用咩觸發㗎啦？有陣時我經過有聲咧，佢就會放屁。我感覺係聲音咧同埋動作都有機會觸發到佢。
我捏佢嗰陣咧，個感覺係會比較容易啲放屁，咁就非常之搞笑啦。如果你開咗個開關擺喺屋企做裝飾啦，咁佢不斷喺隔離放屁咧，係好搞笑嘅。咁而呢隻嘅尾咧，佢就係啡色嘅，紐扣一樣係米色啦。好似話咧，如果紐扣唔係呢啲淺色系列咧，好似係嗰啲咩隱藏版嘅紐扣。但係暫時我買落呢啲咧都唔見有特別顏色嘅紐扣。喂，唔好再放屁啦。咁然之後下一隻都係識放屁嘅系列，咁呢一隻咧就係師母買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你見到佢嗰個毛比較長啲啦，而且佢係一個哈哈笑嘅形態，咁啊又係比較搞笑啲嘅一個表情動作嚟嘅。咁一樣啦，後面係可以打開啦，咁然後開翻個開關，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放屁嘅交響樂啦，臭屁沖天啦！仲有4隻，我覺得今次買翻嚟咧最具特色嘅就係呢一 set 忍者龜系列啦。忍者龜系列總共有4隻嘅，咁就冇佢老師啦，冇嗰隻老鼠嘅。咁然後最搞笑咧就係呢一隻紅色嘅攞叉嗰隻。咁我哋逐隻嚟睇啦。咁先睇下最唔搞笑嗰隻先。咁最唔搞笑嘅呢一隻咧就係揸棍嘅，眼仔碌碌，好精靈嘅。咁但係咧個形狀咧同埋表情咧就比較木獨啲啊，咁啊就唔算話太有特別嘅一隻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由於我哋買咗呢個系列，冇理由唔集齊一套噶嘛。咁而忍者龜系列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個背脊係有龜殼噶，佢個武器係有收埋喺度嘅。咁而且一如既往都係有菊花嘅。然之後第二隻橙色啊揸雙節棍嘅，咁呢一隻咧就比較搞笑啲啦，咁嘅樣嘅。背脊一樣咧，兩個雙節棍又收埋後面嘅。咁牙寶咧，我覺得佢只要個嘴有打開嘅嗰一啲系列都會比較有趣啲，同埋咪咪眼嗰啲都會比較有趣啲嘅。咁然之後嚟到隊長啦，藍色揸刀嘅。咁呢個同頭先嘅狐狸系列一樣啦，有尖尖耳啦。再加上有一個狐狸尾，咁今次係綠色嘅，咁亦都係我中意嘅咪咪眼啦，再加哨牙。你見到我啦，買咗好多呢個狐狸嘅系列，其實我主要咧都係想集齊呢個狐狸嘅系列。咁以前嗰啲比較舊啲嘅版本啦，咁揾唔到就冇計噶啦。咁唯一係而家開始買啦，佢其實一隻唔算貴，你香港買行貨嘅話咧，大概129蚊。如果要上網訂嗰啲英國版咧，就會去到100尾嘅。行貨版如果有現貨的話咧，其實都我覺得會好過大陸版嘅，因為始終蘇英文好過蘇中文㗎啦。咁雖然地址後邊咧係寫香港嘅地址嘅，咁但係因為始終佢嗰個製作人咧係外國人嚟㗎嘛，咁所以咧用翻英文咧，我感覺係比較統一翻少少。好啦，然之後最後一隻忍者龜就係我最中意嘅嗰一隻。紅色揸叉嘅忍者龜啦，咁呢隻咧尤其佢擘得好大啦，癲癲喪喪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買4隻入邊其中一隻嘅話，就一定係揀呢一隻啦。咁但係呢一隻咧比較長毛少少，咁所以如果想靚翻啲咧，可能要幫佢梳下毛。背脊啦，一樣係有翻個武器擺喺後面，咁同埋每一隻忍者龜嘅頭帶咧，呢個邊位都係做翻晒出嚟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總結嚟睇下，究竟今次我哋買咗邊幾隻牙寶啦？咁忍者龜系列咧係我噶啦。然後呢隻放屁係我噶啦，呢隻藍色嘅又係我噶啦，我就有6隻嘅，咁然之後呢一隻係師母嘅，咁呢一隻咧我哋攞嚟抽獎啦，呢隻又係抽獎噶啦，同埋呢隻都係抽獎嘅。放屁就係咁樣啦。咁以上就係今日嘅牙寶分享啦。大家又中意邊一隻咧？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咁由於今次我買比較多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可以拍成一條片。咁如果之後有啲咩新款咧，可能我買1、2隻的話咧，就會喺 IG 度同大家更新嘅。咁所以記得追蹤埋我嘅 IG JIMMY100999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影片就到此為止啦。中意嘅話記得撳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紅創作者，請打開下方資訊欄連結，一起來投稿吧。